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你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璀璨亦燦爛。時段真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生活的人生沒遺憾。其實大哥唔係有心同汪家過唔去嘅，唔係咁多年嚟啊，佢撲心撲命，各位都唔會由一間廢鐵廠變成一間鋼鐵集團啦。而且各位最艱難嘅時候啊，都係全靠大哥頂住。夠啦，我聽夠啦。點解你係都要抬到佢咁高啫？總之就冇咗你大佬咧，我哋個個就要揸兜乞食啦。老婆啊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你大哥到而家都仲當你3歲細路仔咁，喐啲就鬧到你狗血淋頭啊！就係因為你永遠都匿埋喺佢後邊，永遠都唔夠膽自己一個人做套好戲俾人睇啊！就算你唔為阿爸，咁你唔可以就當係為咗我企翻出嚟主持呢個大局咩？做老婆㗎，梗係想見到自己嘅老公有翻啲作為啦，唔通想成世都見到個老公做人哋後邊嘅跟尾狗啊？有事你走先啦，唔使留低陪我嘅。哦，我同家姐會輪流嚟睇你㗎。但係如果你有啲咩事，你即刻打電話俾我，或者打電話俾家姐啊。醫生啊，咁唔該晒你啦嚇。阿爸，我走啦。黃生，你對仔女真係好孝順。唉，就係唔想佢哋傷心難過，我先至唔俾佢哋知道我患咗肝癌。不過我睇唔瞞得幾耐，你睇佢嘅癌細胞擴散得好快，所以時日無多啊嘛，係咪啊，醫生？每個人都會死，呢樣嘢我已經接受咗。既然時日無多，我唔想用嚟哭哭啼啼。我要喺我臨死之前爭取時間，為我啲仔女鋪好條路，等佢哋可以行得舒服啲。執好晒啲嘢啦嘛。阿爸，啊？你咪仲嬲大伯佢哋啊？我講出事實，你唔好鬧我喎。其實嗰日咧，係我想快啲翻嚟食飯，先催振邦開快車㗎。就算係你開車啊，都要記住，以後唔好再開快車啦。哦，我去同你交住院費。二叔，振文，嚟咗啊！精神好多喎，好翻晒啦。梗係啦，我呢架車係幾襟撞啊！即係入廠係咁啲整啊，即成行得翻啦。哎呀，二叔，我幫你交咗醫藥費㗎啦，仲有咩可以幫手㗎？哦，幾多錢啊？我俾翻你。唔使啦，當俾次機會我將功補過咯。其實振文受傷，我都過意唔去㗎啦。唔得，兩件事嚟嘅，幾多錢？唉，爸，算啦，就俾次機會佢咯。如果唔係啊，佢唔安樂㗎，係嘛？誒，我好人做到底。呢兩日喺醫院度咧冇啖好食，你就請我食2大餐啊！我食到你破產。多謝你喎，堂仔。翻去先啊，慢慢傾。嚟執嘢，翻屋企。我爺佢冇事咁，我都放心。大哥，咁另外嗰件事你點睇？
咁你要我支持你啊，定係反對你啊？我覺得或者我做主席咧，對華家同埋汪家都好啲嘅，咁樣可以平衡兩邊嘅利益，減少啲衝突啊嘛。你知唔知你喺度講緊乜嘢啊？公司主席最重要嘅責任就係為公司謀取最大嘅利益。咩個人恩怨、家族嘅鬥爭，根本就唔應該牽涉在內。咁唔通你咁話，你同少良一啲私人恩怨都冇咩？如果汪少良翻嚟做咗經理，勤勤力力咁樣做好佢本分，我一啲意見都冇。但係如果佢翻嚟做主席嘅話，對唔住，我唔可以袖手旁觀。佢根本冇能力坐上呢個位。咁我咧？喂，你俾半分鐘我。星豬3個月期貨係870蚊美金一噸，我哋應唔應該大量入貨啊？上個星期先至係做緊890蚊美金，好似應該仲會再。咁即係入定唔入啊？入定唔入啊？同我入啊！其實我覺得唔使咁急啊，應該仲會再跌價喎。做公司嘅主席，最緊要就係及時作出個正確嘅決定。咁你係憑乜嘢肯定你一定係啱啫？因為我一定啱。咁講嚟講去，邊個做主席你都唔服噶啦，除咗你之外。有啲嘢我本來唔想講，因為你同我都好尊重汪爺，放出嚟而家仲在醫院添。不過呢次咁樣做係別有用心，佢分明想利用你嚟對付我。最終嘅目的就係將自己嘅仔擺上主席度。大家一場親戚啊，做咩要你對付我，我對付你咁啫？唔可以和平共處嘅咩？你本來已經左右做人難，如果你真係坐咗主席嘅位，我肯定你最終將自己逼有掘頭路。一句講晒啦，你始終都係唔信我，始終都覺得我會一事無成。阿爸，冇乜嘢嘛？清如，你會唔會覺得阿爸好難相處啊？點解你無端端咁問嘅？如果你真係好中意設計嘅，你唔怕開心見誠同阿爸講。係，我係中意設計，但我都唔抗拒做會計，因為我覺得我係大女，應該要同阿爸分擔責任。所以我成日同人哋講，我華家大大細細，最識諗、最唔令我擔心嘅就係我呢個寶貝女。其實你都唔使太過擔心拉叔啊，人人性格唔同，佢有佢嘅本事㗎。佢最本事就係氹女仔，所以成日氹到你同阿媽同佢講好説話咯。哦，原來阿爸你呷醋。我使呷佢醋。咩唔係呷醋啊？媽咪話你係叻仔，拉叔咧就係靚仔，所以你絕對唔會俾機會拉叔叻過你嘅。有冇搞錯？真係咁講？你啊係你啊，係你自己編出嚟激阿爸㗎，阿媽唔會咁講嘅。媽咪係話做人阿爸又好，做人大哥都好，唔使次次都要自己叻晒㗎。如果試都唔俾人試，就蓋棺定論，會唔會真係扼殺咗人哋嘅機會咧？你肯定知道自己做緊乜嘢。我一直都知，只係你以為我唔知啫。少良，汪爺點啊？醫生話我阿爸上次暈低，係因為受咗過度嘅刺激。其實只要有啲人唔喺度搞風搞雨激佢嘅話，我阿爸好快會好翻嘅。咁我哋祝汪爺早日康復出院。喺上一次會議裏邊，我哋已經接納咗汪正國先生辭去主席嘅決定。今次會議，我哋繼續去選新一任嘅。根據公司嘅規定，前任主席有優先嘅提名權，而我阿爸屬意嘅人選係黃文石先生。至於我阿爸點解有咁嘅決定，
喺阿爸寫呢封推薦信裏邊已經講得非常之清楚。希望大家尊重汪爺嘅決定，同埋支持我接任董事會主席。文學，你點睇啊？你宣布辭職嘅事係咪勢在必行啊？所有董事都希望你繼續留低睇住國威。文學，我支持汪爺嘅決定，我贊成華文石先生做我哋新一任嘅主席。我相信新一任嘅主席佢領導方針一定會以國威嘅利益為依歸。希望我哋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愉唔愉快，睇下啲人係咪真係肯合作嘅啫。任何人真係為公司着想嘅，我都會通力同佢合作。如果有啲人做一啲嘢損害到公司嘅利益，我一定會姑息養奸。300幾名消費者就鑽石金標質量問題向法院提出訴訟。呢一單係中國第一宗消費者集體訴訟案，以假亂真原價480，賣8800蚊人民幣一隻。哇！咁好賺呢盤生意啱嚟啊！喂，賺錢同呃錢係兩回事嚟㗎喎。我做生意不嬲都光明正大嘅。不過咧，你自細喺美國長大，中文水平唔高，我可以理解嘅。講得冇錯，所以我決定留低學好啲中文先。你估北大同清華深深我都學？點解我覺得你成日都唔想翻屋企嘅？誒，千份嘅事就搞掂晒啦，我咧都康復出院啦，你都完成任務㗎啦。翻去咪即係坐監，冇理由自投羅網咁蠢嘅。哇！你喺香港殺咗人啊？大聲想其他人聽到。其實咧，我就爭人千幾萬冇得還，俾人通緝緊。一場同兄弟，你點都要幫我啊！你要我幫你遠走高飛？幫我買張機票去美國。不過走之前陪我玩翻幾日，咁真係兩肋插刀，有今生冇來世嘅好兄弟啦！北京附近有冇溫泉啊？係北京人都知北京有好多溫泉啦。嗱，最著名就係小湯山，我聽講啊，慈禧都去過㗎。喂，你唔係想話我聽呢度叫溫泉係嘛？係啊。點啊？感覺點啊？水溫啱啱好，水質又唔差，應該係帶有弱酸性嘅碳酸氫鈉礦泉水。喂，你裝嗰隻可以測量水質嘅腳咩？講笑啫，唔使咁認真喎。你唔想翻香港，係唔想翻屋企啊？你唔好話你爭人哋錢啊！揾鬼信你啊！其實咧，我好懶嘅，中意玩又唔中意做。如果翻香港啊，一定俾阿爸捉翻廠度幫手嘅。所以大學畢業之後咧，就決定亡命天涯啦。唉，你就好命啦，唔使做嘢都唔使餓死。預咗亡命天涯都自食其力㗎。不過我唔想做一啲我唔想做嘅嘢，我想阿爸明。其實好多時咧，我都諗唔明。二叔冇叫你翻車廠度幫手咩？冇啊，但係我公咧成日逼我。咁你點擺平㗎？同佢講道理咯。嗱，如果你唔想跟你阿爸嘅意思去做嘅話咧，一係你永遠唔見佢，一係咧你就用盡一切辦法去說服佢。你睇我哋兄弟一場，有今生冇來世。其實你哋做父子咪一樣，你冇可能俾佢一世㗎嘛。啊，你講啲嘢啊，唔係好合乎邏輯，不過都有啲道理嘅。咁梗係啦。誒，雖然我同你唔係好熟，只不過咧都算兄弟一場啦，係咪？你哋嘅計劃我已經睇過晒，唔得，你哋唔使拎去董事會。好嘢，全部胎死腹中，一個解釋都冇。鋼材業務零售計劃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哋所謂嘅零售市場根本就唔存在。由香港運啲鋼材去越南，個成本係幾貴啊？
大哥，但係我哋計劃喺嗰邊設廠嘅喎，一張落實嘅訂單都冇，就喺嗰邊設廠啊！你以為做生意好似買大細咁樣？文石，嗰班董事唔係傻嘅，就算我唔出聲，佢哋都知道乜嘢計劃係得，乜嘢計劃係唔得嘅。我唔將佢擺上台，係唔想你丟架啫。我擺得上台，我就覺得掂㗎啦。你個問題就係唔知道乜嘢係問題。華文石係主席嚟嘅，如果真係要投票嘅話，佢有2票嘅，再加埋我嗰1票，我哋嘅計劃未必唔可以通過嘅。你哋要夾硬嚟，我都冇説話好講。不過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做嘅嘢嚴重咁損害公司嘅利益，我同班董事一樣可以罷免你哋喺公司裏邊嘅職務嘅。文石，我勸你就好好地研究下政府展覽館嗰單嘢，唔好嘥時間去搞啲咩計劃啦。邊個係主席啊？佢根本就喺度針對我哋。其實無論我哋做啲乜嘢都好咧，佢一定唔會過㗎。咁啊唔得啊！咁唔得，我呢度做翻啲嘢。你知啦，大部分嘅董事啊都係企喺佢嗰邊㗎。我哋就算有咩計劃想擺上台都難啦，有咩好做啊？就係因為有佢喺度頂住，所以我哋先至搞嘢，仲要搞一壇大嘢。如果我哋唔喺班董事面前做翻場好戲咧，啲董事唔會服我哋嘅。如果我哋唔喺董事會抬起頭嘅話咧，我哋就變一隻公仔，成世俾你大佬玩。講你啊易，揾壇咩大嘢嚟搞先？你而家問我未諗到，但係諗到我一定預埋你嗰份。嗱，總之咧，我哋2個先至係好兄弟。嚟。喂，我約咗人夠鐘㗎啦，我走啦，你走唔走？行先啦，我坐多陣。但係你唔好摸到咁嘢啊！如果唔係激嬲家姐咧，佢審你嗰陣，你唔好話同我喺埋一齊啊！你拉我定啦，你姐夫我仲有2個板斧嘅。拜拜。拜。咁啱嘅？係咯，咁啱啊！哦，我真係醉成咁，我搭緊飛機啊！估唔到你飲咗咁多酒，都仲係認得我喎。你靚女嘛，靚女通常我都過目不忘㗎啦。係咩？嗯，可能呢個就係我唯一嘅本事嚟嘅。OK。蘭姐，喂，堅哥，點啊？係咪有嘢關照我啊？喂，你咁講啊？喂，聽講你翻咗國威喎，我哋啲細廠等你關照就真啦。嗱，唔好講埋啲衰嘢，係行家都知道你哋何福記鋼材全年無休日開工，使乜關照啊？一家唔止一家事啦，我哋係日日開工啊，但係咁樣先僅僅夠養得住班伙計啊！唔開工啊仲死，間廠都挺執笠啊！所以啲展覽館咁大嘅工程啊，我哋點夠膽同各位你哋爭啊？就算夠膽諗，都唔夠膽真係做啦。如果真係夠膽嘅，有好多生意可以做嘅，合作有好多形式㗎。我哋邊度有資格同你哋合作啊？上車先講。華生，好。拉叔拉嬸，喂，你翻嚟啦？係啊。仲以為你會乘機環遊世界，冇咁快翻嚟交人？啊，冇見一排靚拉嬸，係咪皮膚滑咗咧？靚咗喎。係咩啫？你拉手咪不嬲都天生麗質㗎啦。振邦把口咧似晒你拉叔啊，淨係識埋口乖。係啊。嚟，咁人唔乖，把口乖，都各加翻啲分啦。不過都預咗俾阿爸鏟㗎。係咧，阿爸呢排心情點啊？把火嘴扯得咁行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啊咪啦，人多啲，注意力分散啲。拉叔啊，同我一齊翻屋企食飯啦。唔使咁啦，當係同你個侄洗下塵得唔得先？到啦，你去啦，我翻上去。一個人孤零零翻屋企食飯好慘㗎。
咁我都冇同靚女同台食飯啊！靚拉嬸，行啦，唔去啊！行啦！喂，你畢咗業咁耐，都玩夠啦，應該諗下遲啲應該做乜嘢喎？做咩啊？你做翻自己啦！咁做唔做我仔？聽日跟我翻去各位。其實我諗住繼續讀書㗎。哇！難得畫家咧出咗個咁好學嘅，我哋應該支持阿振邦嗬。振邦，一個人咧唔可以無所事事，成日遊手好閒，要做翻啲嘢先得㗎。阿爸，人要做嘢咧得兩個原因嘅啫，一就係維持生活，二就係為咗興趣。第一，我屋企完全可以維持到我生活。第二，我哋好多工作，包括鋼鐵業，係完全冇興趣，所以個結論就係我根本唔需要做嘢。你讀咗咁多年書，就學咗啲歪理啊！簡直係真理啊！你啊講中晒我都係咁諗㗎，不過就冇振邦咁有 guts 講出嚟啫。小芬啊，如果你有嘢想同阿振邦講，可唔可以等我同我仔講完先？我哋嚟食飯咧，都因為俾面振邦。呢度就唔係公司，我唔係你細佬啊，係咪要講句説話都得啊？大哥你批准先講得啊？講笑句啦。振邦你又係嘅，阿爸同你講真，你喺度講笑。誒，飲湯飲湯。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，你中意講笑繼續講笑，你中意做你中意做嘅嘢，阿爸亦都可以做我中意做嘅嘢。嗱，由聽日開始我就經濟封鎖你，你有本事嘅就出去揾嘢做，揾夠錢繼續玩。我諗振邦唔係唔做嘢，只不過佢啱啱翻嚟香港，等佢慢慢適應下先帶佢翻公司咯，係咪啊，振邦？講真啦，我真係唔想翻鋼鐵廠喎，但我唔會唔做嘢，做住咩大眾嘅。咁樣想做乜嘢？我咧，你係乜嘢都冇諗過，藉口。其實我心入邊有一個鴻圖大計嘅。嘥氣啦，振邦！你咩鴻圖大計，你阿爸都會反對㗎。因為佢淨係想你翻國威幫手啫嘛。就算你盤生意啊必賺冇蝕，都係白費心機，慳翻。嗱，你阿爸好講道理嘅。如果你計劃好嘅，我一定俾機會你。你講。不過咁喎，你冇妄想侮辱我嘅智慧喎。你阿爸做咗咁多年生意，聽得出乜嘢係一盤生意，乜嘢一堆廢話喎。我個計劃咧就係喺內地搞一間5星級嘅溫泉度假酒店。幾好啊！老師冇教你入人房要先敲門咩？呢道門就嚟俾我敲爛啦！開大聲咗少少啫，關我咩事啊？你應承咗阿爸聽朝交份計劃書俾佢㗎，你而家仲懶懶閒咁瞓喺度，係咪真係想阿爸好似以前咁攞條藤條 fit 你哋先安樂啫？阿姐你不嬲都知我懶㗎啦，其實我中意浸溫泉多過搞溫泉嘅。哇！振邦啊，你到底幾時先肯生性啊？咁多年嚟，如果唔係媽咪同我幫你頂住，阿爸會俾你去外國讀書，佢會俾咁多錢你玩呢樣玩嗰樣。家姐知你聰明啊，但家姐唔想見到你俾人睇死，唔想見到你真係一事無成啊！咁難得而家阿爸俾個機會你去做一啲你自己想做嘅嘢，點解你唔好好去把握啊？家姐，既然你咁關心我，我點會唔關心你啫？嗱，好似你攞咗呢個鬧鐘咁啊！我宿舍班友個個都以為大師級設計嚟㗎，你點解放棄你嘅理想啊？呢個鬧鐘嘅主要功能係每一日可以。你唔好岔開話題先，你可以咁樣鼓勵我，點解你唔鼓勵下你自己，俾自己一次機會去達成自己心願？家姐，你一定要俾心機啊！我一定支持你㗎。點啊？佢係咪好俾心機咁寫緊計劃書啊？咩計劃書？
你唔係話同佢傾下，要佢俾啲心機，以後唔好再激阿爸嘅？我隻實查我咁樣俾佢耍走咗都有嘅。北京皇庭溫泉度假酒店計劃書，唔到呢個仔都有文有路啊！冇嘥到錢供佢讀書。阿爸，排咗成晚通宵，仲出嚟跑步，唔怕暈低啊？阿爸你咁講，即係睇過晒我份計劃書啦。皇庭溫泉度假酒店擁有全國最大嘅風呂，唔同種類嘅浴池有唔同嘅療效，5星級服務。你浸完上水之後，即刻服務員遞條毛巾幫你摟住。不切實際。阿爸，你講得出呢4個字咧，就盡得成份計劃書嘅精髓啦。如果好實際嘅話，好多人做咗啦。市場飽和，就好難創出高回報嘅產業㗎啦。而家內地人溫泉只係旅遊配套啫。日本同台灣好多喎，都唔知幾多人去。1992年，日本個人國民嘅生產總值係幾多啊？如果冇記錯嘅話，2萬零蚊美金。咁中國咧？我份計劃書有寫2000零蚊人民幣。咁你話相差幾多倍？本地人嘅人均 GDP 根本唔符合呢啲高消費嘅模式。如果你依賴外國遊客，你又揾錯咗地點，所以話你不切實際。呢盤生意唔可以做嘅。咩係現實啦？現實永遠俾人快一步。可能今日冇人嚟我間酒店，但以中國而家嘅經濟發展，我肯定4年之後一定有。到環境成熟先嚟搞就俾人遲一步㗎啦。你而家遇到嘅現實就係你阿爸唔肯投資啊！阿爸，亨利福特造車嗰陣時，美國有冇汽車市場？冇嘛。市場係要創造出嚟㗎。可能你覺得我傻啊，因為你睇嘅而家同過去，但係我睇嘅咧，係將來。你真係咁想做？又唔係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要我做嘢嘅話，我暫時有興趣嘅就係得呢個 project 咯。如果你係認認真真做嘅話，我可以俾個機會你嘅。多謝阿爸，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。不過你做生意嘅經驗唔夠，我要喺公司揾個人幫你。嚇？咁即係揾個人監視我啫。我攞錢出嚟喎，我唔可以揾個人睇住我投資啊？咁好過分咩？應該嘅。嗱，今日呢個會議重要嘅議程咧，係關於一個展覽館嘅投標。至於個內容，呢個內容咧係如果我哋投標成功咧，唔單止會提升我哋公司今年嘅營業額，政府將來嘅工程亦都會判俾我哋，所以我哋志在必得嘅。嗱，志在必得咧係主觀意願嚟嘅，出邊都有遊戲規則嘅，好似我哋各位咁樣咧，就一個人話晒事嘅。所以我哋要知己知彼。永彪，出邊嘅公司情況點啊？同以往一樣啊！我哋嘅主要對手除咗係永業之外，就係巨興。不過聽講今次何福記鋼材工程公司都有興趣入標。何福記？佢個廠好細嘅啫，可能以為今次政府嘅工程係肥豬肉，所以趁下熱鬧啦。不過無論點都好，多咗人入標，對我哋都有影響。嚇鬼咩？我哋各位不嬲都係呢行嘅龍頭老大，論財力論規模，佢哋怕怕追唔上。嗰啲公司仔投標做嗰啲客睇嘅啫嘛，唔使驚。講到投標，機會就人人均等嘅，大公司未必有着數。落標最緊要就係眼光，同埋睇你有冇膽識。總之呢條標對我嚟講係好緊要，不容有失。講得啱啊，我贊成喎。既然大家今次咁重視呢一次投標，不如咁啦，由謝夫全權負責。我？當然啦，主席御駕親征喎，應該冇人會反對嘅。陳石，如果你有信心嘅，我唔反對。
好。嗱，如果大家同意嘅話咧，冇所謂啊。咁呢個投標咪由我嚟負責。阿叔，呢度係有關呢項工程嘅具體內容，同過往我哋投標嘅出價，你可以參考一下。西華山，仲考我本電話簿，使唔使咁勤力啊？放咗工啦，仲喺度睇文件，仲好講，都係拜你所賜啦。喂，投標呢一單嘢啊，擺明俾機會你上位㗎。你想唔想喺班董事面前攞威先？最重要嘅就係證明俾你大佬睇，公司唔係冇咗佢唔得。係啫，但係而家要我全權負責啊，真係幾難搞㗎。有幾難搞啫？個價出得高一滯咧，驚投唔到；低得滯咧，就驚冇錢賺。而家咧好似前面有地雷，後邊有地雷咁啊，死梗㗎啫。咁你諗咗咁耐，你諗住出咩價啫？我計過㗎啦，最穩陣呢件咧2億7啦，應該可以中到標嘅。咁個利潤咧就應該8至10%到。唔啱數喎！喂，我哋搞咁多嘢，賺得個8至10%。嗱，你諗下，萬一原材料漲下價嘅話，我哋分分鐘冇錢賺，仲要倒貼喎。咁啊，咁就加多少少咯。梗係啦，照我估計，起碼都3億先有錢賺。3億咁高，哇！如果有人出低過呢個價，俾人投咗去㗎咯喎。呢支標係大哥志在必得㗎。放心喎，邊有可能出個價低過3億啊？冇錢賺嘅工程都搶住去做，唔俾啲行家笑到面黃。咩啊？信我啦，幫公司賺多3000萬，最緊要嘅就係坐你大佬銳氣，咁你呢個主席位咧就坐得穩啦。誒，老婆追人，我走先。家姐揾你，快啲翻嚟陪佢，我喺度冇得滯。夜啲啊，夜啲多啲靚女嘅。俾我黑話先。得啦啊！拜。啲靚女都未到，不如我哋傾下我哋發財大計嚟。點啊？跟住應該點做？頭先聽到㗎啦，只要你哋何福記出個價低過3億，指標一定中㗎。到時，我哋每人袋1000零萬落袋。咁啊，真係要飲杯啦！祝我哋今次代代平安。飲多2杯都仲得。我都唔明啊！你揾我過嚟啊，幫到你咩手啫？唔明都唔知明啦。我就係貪你由細到大人肉字典，咩都明啦。振邦，你叫華振邦啊嘛。少爺仔係翹埋雙手，乜都唔幫。有啲幫手我使乜做啊？今次有好嘢我點會唔預你啊？唔好執啲濕碎嘢啦，過嚟傾我跟住點做。嗱，首先咧，揾間顧問公司策劃成個 plan 嘅程序。唔係啊，首先要化驗溫泉嘅水質啊，因為溫泉咧有好多種㗎，有蘇打泉啦、硫磺泉啦、桂酸泉啦，仲有查咗啦，水質冇問題啊。咁啊得啦，嗱首先咧，我哋要成立呢個合資企業，共同開發呢個溫泉區，然之後咧就要取得國有土地使用權，跟住咧就再委託咧地熱勘查單位咧進行呢個地熱源嘅勘探，然之後咧可以上報主管部門咧組織專家評審論證，跟住再申報行政主管部門嘅鑽地熱井許可證，然之後咧夠啦。呢部人肉字典幾時做咗升級版？咁你明知搜集資料係我興趣嚟㗎嘛？我而家淨係想知道我最首先要做啲咩？頭先咪講咗咯，要成立合資企業同埋取得國有土地使用權啊嘛。咁即係要兩樣嘢同步進行啦。嗱，呢一份咧就係可以考慮合作嘅國企名單。呢一份咧就關於笪地嘅，塊地大約係50畝左右，不過佢50年嘅土地使用權咧已經轉讓咗俾一間外資企業，叫做天狼國際投資公司。咁佢喺香港有辦事處嘅。咁出冇得玩，地都冇去咩溫泉酒店啊？唔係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度啊，天狼國際原本同國內一個單位咧合作發展一個項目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就擱置咗。咁而家佢哋有意咧轉讓呢個土地嘅使用權。咁啊得啦！嗱，幫我揾個負責國有土地買賣嘅地產代理。個地產代理話咧，做幾間公司啊，想賣佢哋北京嗰塊地嘅。
個門面做到咁大，你搞地產都幾發㗎？同我哋接洽嘅咧係天狼負責中國地產發展嘅總經理，叫 Stella Choi。連個名都認過人，天狼星。你嗰個老細知唔知天狼星嘅傳說啊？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幫少，佢哋話咧蔡小姐突然間有急事，咁陣間個會面咧要取消。喂，你點做代理㗎？唔係事先約好咗嘅咩？係，咁不過人哋突然間有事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大公司真係巴閉，經理仔都咁大牌。咁你咗下次見未啊？我即刻約。Sorry， 唔好意思啊，小姐。你就係 Stella Choi，Thomas， 中華世紀地產嘅 Thomas。其實咧，我聯絡過你秘書噶啦，就話咧我有個客咧好有興趣買你哋公司響北京嗰塊地嘅。你係講緊北京延慶嗰塊地？就係嗰塊。就係嗰兩位想買啊？皇庭溫泉酒店集團行政總裁華振邦。你好。估唔到蔡小姐咁後生靚女，已經係間跨國公司嘅總經理，真係難得啊！今日華生都好年青有為啫，咁後生就做咗成個酒店嘅行政總裁。我哋都知蔡小姐你貴人事忙，但我哋公司個計劃真係好趕，唔知可唔可以抽少少時間俾我哋傾下塊地嘅事啊？聽聞你哋公司話過價錢唔係問題啊，係嘛？冇錯，呢塊地我哋志在必得，我哋真係好希望。好啊，雖然我時間好緊迫，不過坐低飲杯嘢都可以嘅。你試下想像下，周圍山明水秀，感受下啲水蒸氣，聽下啲水聲，再享受下啲溫泉水。喺呢個時候全身放鬆，將一日嘅疲勞由頭頂到腳趾尾全部衝出體外。唔好意思，覺得舒服到爭啲瞓着咗。阿華生，你咁容易瞓得着，一定好中意發夢噶啦嗬？叫我振邦，熟啲啱傾啲啊！不過你有冇諗過喺個咁偏僻嘅地方起一間咁大型嘅溫泉酒店，冒險咗啲咧？絕對會，但係咁先有挑戰性啊嘛！你知唔知道有好多買家對呢一塊地皮都好有興趣？但我相信其他買家一定冇我哋咁有誠意。誠意值幾多錢啊？不過錢咧就絕對可以證明你哋幾有誠意。延慶園塊地皮你哋買入價係350萬，3年嚟嘅通脹利息，再加埋20%嘅合理回報，同埋土地使用權一切轉讓費用咧，一共係港幣500萬嘅。500萬？當然嗱，個價錢方面咧，應該都仲有得傾嘅。好，華生。咁唔知華生諗住付款期數同埋付款方法點樣安排咧？我呢度有份詳細嘅計劃書，你可以翻去慢慢研究。你哋嘅準備咁充足，相信呢一份資料對我嚟講一定好有用。我會翻去慢慢研究，再同我老闆商量嘅。如果需要嘅話，我可以直接同你哋老闆見面再傾。哦，咁啊唔使，即係我意思係我會安排嘅啦。有咩消息通知你。好啊，等你好消息。一定。靚女，北京塊地傾成點啊？啱啱同天狼嗰個 Stella Choi 傾咗啲細節，都算幾順利啊。Good。不過收到風，中華世紀嗰個 Thomas 手頭上有個客會出高啲價同我哋搶。唔會咁樣俾人截胡啊！好彩神推鬼我又俾我撞到嗰個 Thomas， 咁啱佢又以為我係 Stella Choi， 結果佢哋出咩價、咩背景全部俾我知道晒，所以莫講話唔驚佢會搶我客，分分鐘仲可以焗我個客出高啲價，到時我哋佣金可以賺多啲。叻女啊！今個嘅金牌 Top Sales 非你莫屬啦！咁都係多得經理你睇住我啫。我查過，同汪少良一齊嗰個係何堅，佢係何福記鋼材工程公司嘅太子爺，就係佢有份入標，同我哋爭展覽館嗰單工程。兩間公司爭同一支標，照計係競爭對手，好明顯有利益衝突，點解會變成老友咧？最奇怪係何福記根本從來都未參與過咁大型嘅投標工程嘅，點解今次咁有興趣？呢一點亦都係我最疑惑嘅地方。
咁多間鋼材公司，何福記嘅規模最細，而且佢生產量根本應付唔到咁大嘅 project。就算俾佢中到標，佢都外判俾其他公司做，咁樣根本無利可圖。無利可圖嘅事，汪少良係唔會做嘅，所以佢勾結何健一定另外有目的。好簡單啫，掠水啊嘛。掠水就掠㗎啦，不過掠水都有好多種方法。我希望佢唔好狼死到將自己嘅公司利益去出賣。如果呢個二世祖真係立心不良嘅，我怕世華生會俾佢擺上台。星珠而家係咩價？而家係920美金一噸，聽講會再升添喎。哇，大哥，好在你入咗咁多貨啫。如果唔係我哋接咗咁大單工程，到時肯定要捱貴料啊！你真係好有信心可以接到政府呢單工程。比起你對我點都有信心啲嘅。學生，如果冇乜嘢嘅，我哋翻入去做嘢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展覽館單工程咧，我已經諗咗出咩價㗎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可以一齊商量下嘅。咁你諗住出個咩價？我諗住出3億。3億係高咗少少嘅，不過如果標得太低咧，公司未必一定有錢賺㗎喎。冇冒險啲㗎啦，但係保證有合理嘅利潤喎。而且我相信其他公司出價一定會低過3億。既然你咁有信心嘅，就依你嘅諗法做。真嘅？好，我即刻準備標書。出價3億。3億呢個價太高啦，我哋冇可能中標。我知。咁點解你仲叫世華生落標咧？萬一投唔到標，公司生意一定受到影響，到時班董事肯定追究責任嘅。我真係唔明，你咁樣做會害死世華生。我唔係要害佢，我咁做係救佢。